譚師傅？今日整個紅燒肉，嚿嚿都要咁上下大細。幾大啊？呢啲？呢啲係4×4度啦。真要客人要求嘅呢個冇辦法。哇！你咁切法切到幾時啊？好快㗎，個零鐘啦。要睇嘅，睇足夠果啲咁啲。切快呢啲咯喎。呢度有幾多斤啊？呢度係100斤。切出嚟邊整咩啊？呢人夠員工餐啊！好浪費啊！冇計㗎，係要一嚿嚿係咁正規㗎嘛，正正經經。每嚿果出嚟都係咁大，咁大細㗎嘛你。我啲都要收佢嘅。